我就要變個魔術。咁咧呢個魔術咧就係咧要有個觀眾幫我哋嘅。咁有個觀眾啦，佢拎住嘅，拎住兩條繩，跟住咧佢哋就放呢個嘢，佢拎住頭同埋尾嘅，跟住放喺度啦，放喺度，跟住放喺度。你見唔見到要打個交叉嘅？打完個交叉喺呢度放落去嘅，放咗喺度，跟住咧叫個觀眾拎翻先 ，get it， 跟住拎翻啦，跟住咧要兩個圈嘅。跟住放個圈落去呢度，中間呢度勾呢度嘅，跟住咧呢個咧就穿喺條繩嗰度嘅，唔好直接穿喺嗰個咧黑色嗰條嘢嗰度，咁嘅，穿到係黑色呢度。跟住由呢個放喺度，跟住咧打個嘢喺度，唔係呢度有冇遮住你？最前嗰度打個交叉，跟住咧呢度打個入去，跟住框。拎到呢度，跟住咧，你睇住啊！拎到呢度，跟住兩個圈都出晒嚟啦。咁今集咧就完咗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